Hello， 大家好，我係陳定邦。今日咧就會講下呢個2025年蛇年嘅運程嘅。咁我就會 go through 晒所有12個生肖啦。咁我哋先由今年嘅主角就係蛇年啊嘛。咁我哋就從蛇開始先啦。麻煩用翻我哋最熱烈嘅掌聲，有歡呼聲，有請我哋今日嘅主角邦邦師傅陳定邦師傅。你自己都可以做玄學家噶啦，好唔 OK 啊？即係聽完今堂咧，你可以做一個預言家、玄學家。3元九運嚟緊，我會舉辦2025最強增運慈善講座，內容包括2025年催官催財風水陣、奇門遁甲運程全面睇、招人緣旺桃花秘技，同埋教你減壓呼吸法。活動扣除開支將會全數捐作慈善用途，現場嘅參加者仲可以獲得由高增加持嘅如意扣一個，即刻掃畫面上邊嘅 QR code 登記啦。咁蛇年嘅朋友咧，今年我哋就稱之為叫做本命年。本命年，我諗大家睇咗咁多年都會知道咧，就係犯太歲嘅一年，即係本命年啦，犯太歲啦。咁我哋就有啲咩要做咧？如果你係相信嘅，即係或者有少少宗教信仰，又唔介意嘅話，咁我會強烈建議你嚟攝太歲嘅。因為咧太歲咧就多數犯太歲會有一個乜嘢嘅反應咧？咁其實係較為講得比較負面啲。嗱，我哋有犯太歲啦，有呢個沖太歲啦、刑太歲、害太歲、破太歲，跟住然之後有即總之咧，呢啲統稱都係叫犯太歲。但係通常咧就係犯得最正嗰個就係同年嗰個，即係本命年犯太歲嗰個。咁通常本命年犯太歲嗰個係比較多煩惱啦，即係可能係好多問題要解決啊咁樣嘅。咁其實咧蛇今年的確係有個天解星，天解星解字，你記住，凡係嗰啲星有個解字咧，都係代表解決問題咁解嘅。咁所以如果有問題，今年的確係可以攞出嚟，跟住然之後去 tackle 佢，去解決佢，去 solve 咗個問題去。咁但係冇問題呢粒星又點樣幫你解決嘅咧？咁所以好多時往往咧有呢個解神星啦、天解啊、月解呢啲咁嘅星咧，係代表先有個問題，然之後你再解決佢。咁所以咧嗱，好嘅我哋向好嘅方面睇就係幫你解決問題，唔好嘅方面咧就係係會出現好多問題。咁所以咧係有個矛盾喺度嘅。咁冇問題又點解決？你明唔明嗰個矛盾咧嚇？咁不過我哋唔緊要，有啲咩問題到最終應該都係解決到。最怕你就係逃避，即係有啲乜嘢問題又唔攞出嚟講啦，又唔去正視佢啦。咁你唔解決佢，咁你就會受到犯太歲嗰種好糾結、好屈住嗰隻咁 feeling 嗰隻影響啦。同埋仲有就呢個血印星啦，血印星就係到血光之災啦，即係建議你去應一應嗰啲即係可能洗牙啊，即係或者叫捐血啊。如果你去做一啲叫做活動啦，即係一啲尖嘅嘢啦、器具啦，容易會整傷你嘅。咁所以就血光之災嘅一年啦嚇。劍鋒啦，又係代表即係一啲利器所傷。咁所以針灸洗牙呢啲絕對可以認到嘅。咁係會比較叫浮浮沉沉㗎，即係整年嘅運勢咧。如果你講事業運嘅話，咁我覺得今年其實都有少少升職加人工嘅意味。但係嗰隻升職加人工咧，可能係淨係升咗 title，但係又未必加人工，或者係有少少升咗，但係又辛苦咗。都係存在一個矛盾喺度嘅，咁所以其實蛇年咧，即係今年對於屬蛇嘅朋友嚟講，即係好似好壞半參咁樣咯，好多嘢存在矛盾。哎呀，明明係喜事，又變咗好似多咗少少煩惱，咁所以好多嘅問題係要隨之而要解決啦。咁同埋咧，因為佢匯合到呢個官符啦、五鬼啦，同埋白虎啦，所以咧官非是非都係容易會有嘅。如果你做政府工嘅話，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做官，即係或者叫政府工。或者甚至乎一啲叫紀律部隊啦，可能真係升職嘅機率就會較高，因為你始終都匯合到啲咩官符啊、將星啊、三台呢啲係有利一啲紀律部隊，即係制服團隊嘅人。咁同埋就呢一度亦都有嗰個叫做將星啦。For 一般人嚟講，將星其實亦都可以代表係 leadership， 即係叫做係做一個好嘅領導人。咁所以你今年可以係好似一個領導人物出嚟，企出嚟一齊去排除萬難啊！等我哋解決問題咁樣，咁你可以領導其他人去做嘅。咁同埋將星就係好多時咧，就係一遇到困難，你真係要企出嚟勇敢面對。咁所以將星係佢本身咧，如果你已經係一個 leader 嘅話，咁將星咧就更加凸顯到你個地位嘅。財運方面咧，其實就好明顯係一般般嘅。使錢解決問題就反而可以嘅。咁如果你嘅心態上面你覺得，唉，橫掂都要使錢㗎啦，使到錢解決到問題咁咪好咯。咁向好方面睇。咁所以其實比較多使費係要注意下咯。即係尤其是一啲好少嘅使費啊，即係可能係整冷氣啊、咩整漏水啊，好多啲咁嘅嘢係會發生嘅。咁所以好多錢就係要使咗去解決問題。姻緣方面咧，就其實今年都係麻麻地啦。咁因為有個解字，可能已經有伴侶嘅人係容易會同另一半解開咗咁解。
甚至乎可能係會玩呢個離婚啦、分手啦。咁你知，因為我哋依家即係依家我哋嘅人類啦嚇，婚姻或者即係嗰個戀情有問題嘅時候，佢哋未必係真係正視嗰個問題，反而咧解決問題咪就係分手咯，或者離婚咯，因為佢哋覺得解決唔到嘛，別無他法啊嘛。咁我會建議咧，有伴侶嘅人好好地坐低同另伴侶傾一傾。咁單身嘅人咧，今年嘅桃花唔算旺，就今年真係唔係好算旺嘅啫。咁但係當然你都可以嘗試多啲出下去嘅。咁喺呢個叫做子女宮啦，即係子女宮咧，咁佢就冇咩特別旺嘅星，但係就可能咧細路仔會比較容易病啫。咁其次就都可以多啲出門去旅行嘅，即係出門去旅行咧，就可能係可以改變下個運氣。即係有時出下去遠門啊咁樣，咁可能兜個圈翻嚟，就發覺啊運氣好咗。咁健康運就今年都係比較差少少啦，因為頭先講過就係血光之災啊嘛。咁所以有啲乜嘢嘢就年頭好快啲去應下洗牙。咁仲有就係可以應下咩針灸啊，即係有啲尖嘅嘢拮入肉嗰啲都可以應到嘅。咁幸運顏色咧就可以用啲火火紅紅嘅顏色啦，就係例如紅橙紫啊，跟住然之後咧木嘅顏色都得，即係例如青色啦、碧綠色啦，即係或者叫樹木嘅顏色咁樣都 OK 嘅，但係就唔係啡色啊，啡色咧就係啡色都可以嘅，但係啡色咧就偏向係土嘅，咁但係就有木紋嘅先算係木嘅。咁吉祥嘅數字就係2479。生肖屬馬嘅朋友咧，今年就係比較好啲嘅一個年份嚟㗎。咁生肖屬馬嘅人咧，今年哇強勁咯！咁首先咧就係桃花最旺嘅一個生肖啦，就即係我想突顯下呢個桃花呢一樣嘢先。咁人緣係比較好啲啦，係利男人多過利女人嘅。咁今年有個太陽星，太陽星咧其實咧就係好似如日中天個位。咁亦都因為太陽咧，佢係喺個午位嗰度，因為午就係馬，咁啊即係教大家少少嘢啦嚇。咁太陽星其實係會喺一個位置嗰度，即係例如6點嘅太陽就可能喺呢度，跟住去到10點就喺度啊，跟住然之後咧中午嘅太陽咧就去到最頂點嘅。咁最頂點嘅太陽咧就係堪稱叫做最亮麗、最熱嘅太陽。咁所以咧，其實今年嘅太陽星喺午位咧，其實係一個最強勁太陽啊嘛。最強勁嘅時候就係話個光芒，哇殘眼得滯咧，有時咧係會殘死人嘅。咁所以屬馬啲人咧就會招人妒忌嘅，因為鋒芒太露啊，你明唔明？所以屬馬啲人咧，今年我知道你哋運氣好。但係咧就有時唔好招搖過市，即係鋒芒不露咧，咁係容易會比較多小人咯。即係嗰啲小人咧係類似係妒忌你，跟住去講你，即係唔抵得你好。咁所以其實屬馬啲人咧低調少少會好啲，即係自己好咪得咯，唔使話成日都好似又要 post 晒上咩 IG 啊、Facebook 啊，咩即係嗰啲咧又唔使咁樣嘅，即係唔使晒命嘅。咁因為屬馬啲人咧今年去人緣亦都係比較好啲啦，尤其是男士啦，即係男士。咁你可能今年嘅桃花運係極好嘅。男女桃花運都好噶啦，尤其是男人更加有嗰種魅力。咁亦都因為有天廚星啦，去多啲飯局，去多啲去飲嘢啦、食嘢啦、請人食飯啦，即係去聯誼一下。咁我係比較建議咧，就係去食飯到去談埋公事咁樣都 OK 嘅。咁同埋太陽咧，亦都係好似正正個太陽照住你。咁好多時咧就好似一種光芒咁樣，可能係往年啊或者前2年你睇唔清楚嘅嘢，可能今年突然間去開咗燈就全部清楚晒。咁所以其實亦都好好嘅，亦都因為咁樣咧，有啲小人咧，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副作用啦。即係太陽有時咧就正正俾你睇到邊啲先係你真真正正嘅小人。原來有啲咧係可能喺你身邊啊，無啦啦你睇唔到嘅嘢，今年完全篤正晒啊！原來嗰個不嬲都係小人嚟嘅啊，咁可能會俾你發現咗。咁所以記住唔好得意忘形啊！亦都小心少少嘅文件嘢啦。咁讀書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嘅。咁所以其實咧今年咧屬馬啲人咧好多嘢都好好嗱，讀書又好啦，跟住然之後人緣又好啦，工作運又好啦。咁工作方面咧，咁我見到今年就比較又係容易升職加人工啦。財運亦都係非常之好嘅，越積福就越有福，越有福就越有財運。咁所以就屬馬嗰啲人今年就係都冇咩太多嘅衰嘢啦。氣管容易有問題咯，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氣管容易有問題。咁同埋就亦都會係有人妒忌你咯。喺個即係有家室嘅人咧，亦都要注意下，因為個桃花運太好嘅時候啦，咁就小心俾啲 extra 嘅桃花，即係可能會引誘到，即係有時可能係會有第三者嘅出現啦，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夫妻感情裏邊就係因為一啲即係男女搞唔清嗰啲關係咧，咁可能就會惹到鬧交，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令到另一半咧個安全感降低。咁所以單身嘅馬仔馬女啦，咁我覺得今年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年啦。但係桃花太多，有時咧亦都會令到你選擇會有困難嘅。咁所以桃花多
但係你都要識得去即係揀定，就唔好一陣間話，哎呀，不如又見多幾個先啦咁樣。反而咧選擇太多，到最後可能一個都揀唔到。因為我都試過之前有一年咧，又係類似桃花好強嗰年，即係好多年前啦嚇，即係讀書時期，咁啊真係桃花好多喎，哇！係好似咧每個禮拜都會識到一個新嘅女孩子咁樣嘅。咁但係到最後嗰一年咧，我係冇拍到拖嘅。咁點解冇拍到拖咧？係因為次次都想，不如又等下個，又等下個，又等下個。個個咧就總會有啲嘢咧挑剔佢，就好似覺得佢未夠 perfect。咁又等下個 at the end 係一個都冇拍拖，就單身咗成年。咁所以其實桃花旺還旺，有時咧，因為你嗰個夫妻宮咧，今年咧都係有嗰個叫做寡宿星。寡宿咧都係有時有啲挑剔嘅。OK， 即係我唔係好想好行近佢，但係嗰個人行近我啫嘛，但係我唔想行近佢。即係我會拒絕佢，我會挑剔佢，即係所以你會有啲嘢，我覺得你去學識去感恩，即係或者叫 appreciate 一下人哋對你好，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咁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咁同埋咧就有呢個天空星啦，所以有啲嘢可以天馬行空，即係例如你有個 idea 好好地去加以發揮。咁今年亦都係要注意下唔好得意忘形啦，因為有個暴敗咧都匯合咗嘅，咁所以。嗱，例如投資咧，你就要識得去 take profit 咧，即係鎖定利潤啦。因為有時可能會賺得 OK 多，跟住然之後就逼爆咁樣暴跌翻，咁所以暴敗嘅影響就係咁。咁其實都冇咩其他嘢啫，要注意下隻眼嘅問題，因為眼睛真係容易睇嘢，可能係比較矇啲啊，或者甚至乎可能係紅眼症啊，或者甚至乎可能係隻眼啦，可能有啲人要配眼鏡啊，就係咁樣嘅。咁去驗下眼啦，或者甚至乎記得要戴，即係陽光比較強啲嘅地方，可能要戴太陽眼鏡。吉祥嘅顏色咧就係有黑色、白色啦、棗紅色啦。咁吉祥數字咧1、3、6、8、9呢啲都會比較啱呢啲嘅。嚟到屬羊嘅朋友啦，屬羊嘅人今年喺蛇年裏邊又究竟會係點呢？咁其實屬羊咧今年本宮，你記住本身屬羊個宮位係冇乜嘅吉星啦嚇，即係基本上全部都空星添，豹尾飛廉啊、大煞啊、地桑啊，即係呢啲咁全部都冇吉星。但係佢匯合到其實都有吉星嘅。咩叫匯合咧？本身屬羊個宮位冇，唔代表佢真係一都冇。其實喺其他宮位匯翻啲 energy 過去，即係唔係直接啫，係間接可以召回到佢嘅。咁其實間接召回到佢都有粒叫六分星，六分星即係六全星，六全星即係代表錢。咁所以就財運咧又唔係話真係咁差啫，財運係唔錯嘅。但係基於咧屬羊係本宮，即係佢自身運氣係可能係較低，咁所以亦都係要注意埋咧，就係佢本身屋企裏邊嘅人啦，例如係年長啲嘅老人家，咁可能係要注意下嘅。咁可能係會甚至乎有啲咩病啊、喪事啊，即係咁樣嘅。咁工作機會多，可能仲有就係屬羊啲人咧，最好就係可以出差啊，去下第二度唔同地方啊，或者見下唔同嘅國家嘅人啊，唔同文化嘅人咧，去做一啲合作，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又係，如果你想轉運嘅話，本身你唔需要出差，唔需要見外國人嘅話，你可以去下唔同嘅國家去轉旅行，之後翻去，你運氣可能係會好咗嘅，尤其是對工作運。咁因為呢一度有個大煞星啦，咁所以危險嘅活動咧就唔好去玩啦。即係危險活動咧，就例如 bungee jump 啊、跳降傘啊、揸車都要小心啲啦。咁其實咧，我會見到都可以對一啲以藝術性質去揾錢嘅人，咁其實係有啲嚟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做創作啦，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畫畫啊、designer 啊，即係呢啲咁，其實今年我覺得 OK 嘅。羊女咧就特別容易係會懷孕啦，不過即係其實係男同女今年都特別容易係會生兒育女嘅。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你諗住係有細路仔，即係想要有 BB，咁我覺得今年個子女宮咧係比較 active 啲嘅。咁記得要補身先啦，因為咧好壞半參嘅啫。即係個子女宮係個天喜星喺度，咁天喜係代表有喜，即係進人口。咁如果想養寵物嘅話，咁都可以認到嘅，即係都可以認到嘅。嗱喺疾病宮方面咧，即係身體方面，咁今年都係比較多少少病痛。咁所以記得有病咧就要去求醫啦，就唔好係諱疾忌醫。咁亦都可以應下做 body check。咁我覺得咧都可以當應下一啲叫殺星啊咁樣嘅。咁喺工作機會啦，同埋賺錢機會都咁多嘅底下，我又覺得未需要去到咁被動咯。即係今年有啲嘢都可以主動少少嘅，同埋就唔好怕勞碌，因為驛馬星都匯合入去咧，有時係越勞碌係越揾到錢嘅。一個驛馬啦，一個祿存啦，祿存加驛馬其實有個格局嘅，即係雖則佢哋唔係同宮，但係叫做祿馬交馳。咁祿馬交馳就係越喐動就越能夠揾到錢，亦都可以揾外地嘅錢。咁所以如果你譬如投資啦，即係或者叫做玩嗰啲咩股票啊，
外匯啊，咁可能係玩外國嗰啲，即係唔係咁 local 嗰啲，咁可能係會有啲收穫嘅。吉祥嘅顏色就有紅色啦、黃色啦、咖啡色啊、咩粉紅色，即係類似呢啲顏色。咁數字方面啦，2、3、7、8，咁呢啲會比較啱你嘅。咁我首先講下屬猴先啦，屬猴都係今年嘅主角之一嚟嘅，因為蛇年裏邊咧，蛇同猴咧係一種好特別、好微妙嘅關係。咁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就話：喂，我今年屬猴喎，聽落去好似有咩犯太歲喎咁樣。咁我首先解釋下點解叫犯太歲先。咁其實猴同埋蛇咧，主要我哋去嘅其實反而唔係犯太歲，反而係六合。因為猴同蛇係六合，但係合得嚟之餘，佢又係刑又係破，咁所以咧刑太歲同破太歲同六合太歲全部同一時間發生。但係你知啦，人咧就即係中意 market 一啲比較負面啲嘅嘢，但係我就正正咧就係會話俾大家聽，六合嘅力量係會大過破太歲同埋刑太歲嘅。咁即係合得嚟會有少少麻煩咁解啫。即係你知啦，有時兩公婆，即係好似蛇同猴呢兩公婆，人都會啦。你唔會兩公婆全部夾晒噶嘛？即係可能咧，你同你老婆有好多唔同嘅喜好，即係鬧交都會鬧下，但係其實平時間都係會相處得好好嘅。咁所以冇話過100%一定會夾嘅。咁玄學裏邊其實係存在好多嘅種種矛盾，就可以話唔係話單一樣嘢就一定係好，即係好到盡或者叫差到盡，有時候會有啲矛盾點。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通常我哋喺風水上邊咧，奇門遁甲啊，或者用唔同嘅方法去改運啦，就或者叫佈局咧。其實我哋好多時正正一啲唔好嘅嘢，我哋係用合嘅力量去化解嘅。咁所以點解話合嘅力量係一定大過又係刑啦同埋破啦？咁其實亦都係教大家一招啦，沖怕合，合怕沖啦，即係類似係有啲咁嘅嘢。不過呢個我哋下次先再講。咁講嚟講去咧就係話，所以屬猴咧我都會以係六合為主。跟住然之後咧，刑同破少少嘅影響。咁如果你真係驚嘅話，你都可以去攝太歲，即係你當自己好似犯太歲咁處理啦嚇。但係我真係覺得咧，唔需要太驚嘅。OK，咁講嚟講去啦嚇，太陰星同埋天月星，咁呢兩粒係好嘅星嚟嘅。咁太陰星咧就係人眷顧啦，可能係暗中有人幫忙，尤其是咧今年嗰啲貴人咧係多嘅。即係如果你係女性嘅話咧，今年你會發覺哇好多貴人，即係好多人會好中意你，覺得你好有魅力。咁可能咧有好多人咧聽完你嘅願景啊，你嘅願望，你想做啲乜嘢嘢，然之後佢哋好 buy 你嘅願景，哇！即係佢覺得哇好正喎，我都想試下參與一下喎咁樣。咁所以多啲去講下自己嘅願望俾人聽下，即係多啲去講下俾人聽啊！我今年我嘅願望啊，即係或者我嘅願景啊，我嘅鋪排，我今年想 achieve 到啲乜嘢嘢，咁即管講下俾人聽，分享下，咁你先遇到你嘅貴人。咁太陰星咧，亦都係到會係護蔭啦，即係好似咧有啲乜嘢嘢咧，就係好似會大難不死啊，即係甚至乎係會過到關啊咁樣嘅。天月星咧，其實咧就到好似天月貴人咁解，咁所以咧就最大嗰粒貴人星咧，其實就已經喺你嗰度啦。所以屬猴嗰啲人咧，今年係好多幫手咯，你可以話，即係好多人係會願意幫你。所以有啲乜嘢咧，就唔好係自己頂啦，即係唔好自己撐啦。有啲乜嘢嘢唔明解決唔到，即管去問人啊，你可以幫我解決啊，或者叫人哋去幫。咁應該咧，好多人都會願意去幫你。咁天月亦都係代表係可以係媒人嘅，即係所以單身嘅人咧，咁佢可以係透過一啲媒人啦、platform 啦、中介人啦、朋友啦，你話俾佢聽，喂，我想拍拖，跟住叫人哋去介紹俾你識。咁其實佢哋嘅夫妻宮啦，即係你話屬猴嘅人，佢哋嘅夫妻宮今年就桃花極之旺盛，咁所以咧就桃花滿滿，尤其是女士啊，即係猴女咧，今年嘅桃花真係多，但係就又係驚你太多嘅時候，選擇困難症啫。咁去多啲飯局啊，即係約人哋去食飯啊，呢啲係完全係可以 boost up 到你嘅桃花，即係增加你嘅桃花運嘅。咁當然佢都係有刑太歲同埋破太歲，是非咧就都係會有噶啦。所以就有啲乜嘢嘢，尤其是感情瓜葛嘅嘢咧，簡單啲會好啲，即係盡量咧就唔好牽涉太多啲男男女女嘅關係。咁同埋就孤神咧係可以有啲影響，即係感情嘅。咁即係由桃花旺，但係又孤神，咁即係點咧？你桃花已經 ready 咗喺度，但係你選擇唔出街，即係人約你咧，可能你會覺得好攰啊，唔想出去，咁可能會咁嘅。咁所以咧，孤神星係一種 lifestyle 嚟嘅，即係一種叫做你唔中意出街，宅女宅男。咁所以，但係桃花已經具備咗喺度，所以你今年你要出去攞，即係主動少少。同埋孤神星咧就係有伴侶嘅人啦，可能係會比較悶啲，即係會有種叫孤獨感。你會同你嘅另一半咧，好似冇乜嘢講，即係好悶。咁我會建議咧，有另一半嘅人你要多啲溝通，即係可能做一啲咩共同興趣咧會好啲啊。咁所以就反而咧單身嘅人係會旺啲咯，即係已經有伴侶嗰啲，又係小心桃花啦，同埋就係溝通一定要專注下，即係聽下你另一半有啲乜嘢表達俾你聽。
咁至於咧就係財運方面啦，其實我覺得咧好多嘅貴人財啦，即係有啲乜嘢機會咧，你要意識得到，可能人哋係帶緊機會俾你去賺錢。即係做生意嘅人咧，今年係因為有貴人嘅相助啦，可能會得到一啲額外嘅賺錢啊，或者工作機會。咁如果你係要揾工嘅話，咁今年都係要透過一啲 agency 啦，即係或者一啲中介公司啦，即係或者一啲 HR 嘅公司啦，去幫你揾工，你嘅機會率係又係會大好多。咁喺嗰個事業運啦，咁我覺得屬猴嘅人今年嘅事業運都係非常之唔錯。咁就所以咧，你如果你問我咧，即係我覺得今年唔算太多負面影響啫，即係有少少口是是非嘅。咁但係整體嚟講，財運同埋工作運咧都係好唔錯。工作運啦又容易係會有啲叫大啲嘅發展啦。咁所以做生意人咧係好過即係嗰個叫打工嘅人嘅。咁另外咧就可能搬屋嘅機率都係會比較多。咁就如果你想搬屋嘅話，咁今年完全可以嘅。咁喺身體方面咧，就都係要注意少少，可能會肥咯，即係可能飯局太多啦，即係食得太飽啦，咁容易肥嘅。吉祥嘅顏色咧就係可能係孔雀藍啦、玫瑰紫啦、金黃色啦。吉祥數字咧2、4、6、7呢啲會比較啱你用嘅。咁下一個就係到屬雞，屬雞嘅人咧，今年佢就喺蛇年裏邊啦，3合太歲嚟嘅。咁3合太歲就多數都唔會差到去邊嘅，因為你同個太歲係即係 friend 嘛。咁蛇啦、雞啦、牛啦，咁呢3個就叫3合。咁再加埋呢個屬猴咧，猴就唔係3合，佢叫6合。咁所以呢啲凡係合嘅生肖就會比較同太歲夾得嚟，就好似受到呢個太歲眷顧咁樣，就比較好運連連啲啊。咁屬雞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運咧？咁我哋即刻睇下啦。有3台啦，就即係匯合到3台8座咧。咁多數都係主升職加人工嘅，咁所以就如果在職人士，咁屬雞嘅人咧，今年容易升職加人工啦，有將星排除萬難啦，就亦都可以係凸顯到自己嘅領導地位啦。不過比較煩啲咧，就係嗰個叫五鬼同埋官符啫。五鬼官符就容易捲入一啲叫官非是非。咁所以咧就小心咧，今年咧係容易有啲咩官非是非。咁切記咧就唔好話去賭錢，即係如果去賭錢嘅話咧，就有如五鬼纏身咧，就好似唔知點解咧，就越賭越大咁樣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咧就屬雞啲人咧，今年咧就盡量咧唔好牽涉咁多一啲法律嘅嘢裏邊，即係例如可能係幫人出頭啊，幫人哋做擔保啊，亂咁簽嘢啊，呢啲係特別要小心啲嘅。咁就亦都要注意一下咧，就係如果本身已經係即係有少少叫告緊人啊，就或者俾人告咧，咁今年可能都係要去處理，咁亦都有可能喺今年嗰啲咩官非是非得以解決都唔出奇嘅，即係我哋向好嘅方面去望。咁至於有冇啲幫手啦，即係有冇嗰啲咩貴人咧？咁3合咧，其實佢就唔係叫貴人，但係起碼3合咧，類似有個太歲嘅加持，好多嘢都係比較都算係順利，同埋容易有朋友幫噶。咁可以去海外拓展你嘅市場啦，即係譬如可能因為今年屬雞嗰啲遷移宮咧都幾旺嘅，有粒6啦，6即係代表機會，代表錢。咁嗰粒6喺遷移宮嗰度，咁所以就離開出生地啊，即係或者甚至乎同外國人去打交道啦，買外國貨俾本地人啊，買本地貨俾外國人啦，呢啲全部都得嘅。咁所以網上生意啦，就係網上生意呢啲全部都 OK 啦。咁又係會比較有利於一啲叫創作性嘅行業嘅。即係例如可能係做自媒體啦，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做拍片啊 YouTuber 啊，或者甚至乎係做一啲叫做design 啊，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有利啲。不過身體方面咧，就佢其實粒病符星，即係其實屬雞啲人咧，今年特別多小病小痛，咁所以就要注意下，可能係咩傷風感冒啊，總之要休息特別多，即係休息得好啲咁就 OK 啦。咁我就會忌呢個探病問喪啦，咁而去多啲飲宴啦，咁去增加呢個正能量啦。咁其實就吉星加持，我覺得今年都冇咩太多嘢要去擔心嘅啫。咁所以就係嗰個破碎官符呢啲星。咁如果你真係想化解呢個官非是非咧，你可以手帶黑曜石去戴喺右手，或者就係龍龜。龍龜就係化是非嘅。咁我哋會分多一集啦，就係講下龍龜究竟點樣去放，或者係放邊個方位去化是非嘅。咁呢個係同九宮飛星有關嘅。好，咁我哋嘅吉祥顏色啦，就係紅啦、橙啦同埋黃啦。吉祥數字就係2、3、6、7、8、9。到屬狗嘅人，屬狗嘅人喺蛇年裏邊嘅運程就，我覺得係一般般啦，你可以話，即係好壞半參啦。咁屬狗啱啱經歷過呢個龍年嘅沖太歲，咁即係好動盪完啦。咁今年其實就可以唞下氣咁啦。即係終於好似好翻好多啦。咁其實屬狗啲人咧，佢哋今年就有個叫小耗星，小耗星就係代表係好多小財要破，即係有時唔知使咗去邊啊，即係可能食餐飯又使一千幾百，咁跟住之後可能又唔知買啲乜嘢嘢啊，送禮俾人啊，即係好多啲咁嘅小費咧，
要使嘅，因為小號咧就唔同大號，大號就真係大嘅使費破財，小號咧都係小型嘅破財。咁所以如果投資啦、理財方面咧要做得好少少，即係有時你會唔知用咗去邊，或者真係有投資嗰啲人咧，佢即係其實今年都有啲投資運，但係可能你會 keep track 唔到，原來喺嗰度輸咗啲咩手續費啊，就或者唔知呢度咧又輸咗唔知啲乜費啊，嗰啲隱形嘅費用咧，可能你睇唔到嘅。咁嗰啲你自己要小心。咁有板安啦，其實板安星咧都可以代表升職加人工嘅。咁同埋就係有呢個上司去照住你。咁都可以有啲新嘅突破嘅。咁唐符啦、月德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嘅星。咁所以其實吉星高照嘅都算係。咁即係只不過有少少嗰啲咩小號啊、死符啊啲咁嘅星。咁呢啲星我覺得咧對你嚟講又唔算話有太大影響。即係整體嚟講，我覺得係平平中上咁啦嚇個運勢。紅鸞星動，咁咩叫紅鸞星咧？紅鸞星咧就係代表係喜慶嘢。咁多數咧紅鸞、天喜呢兩粒喜慶星有咩分別咧？天喜就係進人口，即係會比較係生仔嗰方面嘅。咁紅鸞咧就係類似婚戀啦，即係例如結婚，即係可能係談戀愛或者遇上你嘅所謂真命天子，即係類似呢啲。咁所以屬狗嘅人今年紅鸞星動，有望咧就係可以遇到你嘅即係另一半。我唔想講真命天子 ，OK， 因為呢個範圍咧好廣闊嘅，即係個個人真命天子個 definition 都唔係好同嘅。但係紅鸞星就係嗰一年你會比較，即係今年啦，你會比較想拍拖，或者你遇到個對象，你覺得可以同佢拍拖，即係或者甚至乎紅鸞星咧就係唔知點解你有種感覺啊，好似一見如故，你覺得佢係好啱，好想去戀愛，亦都咁啱你遇到個人，亦都好想同你戀愛。咁所以呢啲就係叫紅鸞星。咁如果已經有另一半嘅，你想結婚嘅，咁今年呢啲位啱嘅，即係 OK 嘅，即係正正就係紅鸞星動咯。咁所以就可以談婚論嫁嘅。咁生仔得唔得咧？當然亦都可以啦。咁如果你更加想催旺呢個紅鸞星咧，咁不過都可以講少少俾你聽嘅。就喺今年嘅正東邊放9支紫色嘅花。咁喜慶星即係今年流年飛星嘅喜慶星，亦都係呢個九紫位啦。九紫位就亦都係正東邊。正東邊又加埋你今年紅鸞星動，喂掂晒 OK。咁單身嘅人咧就有望遇到一啲較好嘅另一半啦。又係最忌咧就係懶啫嘛，同埋叫人介紹俾你識。咁喺嗰個事業運咧就係多是非嘅，不過就升職加人工係有望嘅。同埋做生意嘅人咧，咁其實咧都係要注意少少，即係是非非嘅嘢，尤其是文件問題啊，即係嗰啲要小心啲，即係簽 contract 嗰啲小心啲。咁同埋咧就係可以賺到外國嘅錢咧，又係可以賺到外國錢啦。咁太陽星又是做網上生意啊、media 啊、媒體啊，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有少少，即係總之經營網上生意嘅，咁今年都係會比較旺啲。咁同埋係男人啦，做飲食嘅都會 OK， 即係屬狗嘅做飲食嘅都會 OK。咁同埋就人緣方面咧，我覺得算唔錯嘅，只不過係要少少注意下，又係容易被利器所傷。咁40歲以上嘅人啦，即係男男女女都好，因為紅鸞星咧都係代表血光之災。咁所以40歲，即係其實平時我哋講45歲以上嘅，即不過我哋保守啲啦。40歲以上嘅就係要注意下血光之災。咁吉祥顏色藍啊、灰啊、白啊。吉祥數字咧就係4、8同埋9嘅。我2025年蛇年運程書已經推出咗啦，入邊除咗有12生肖蛇年運勢大預測，仲有9宮飛星增運法同埋奇門風水實戰教室等等嘅。經網上訂購嘅朋友咧，仲會附送一張由高僧大德加持嘅文殊菩薩卡一張添，快啲 click 入去留言條 link 訂購啦。講下屬豬啦，豬都會係今年其中一個主角啦。咁就係蛇啦、猴啦同埋豬，即係呢三大咧就係比較要注意嘅。我諗係人都會好驚咧，就話屬豬，哇！今年沖太歲喎，係咪好多嘅咩唔好嘅嘢咧？沖太歲好大鑊嘅喎。咁我哋即管睇下又係咪咯？咁其實屬豬我又覺得咧又唔需要話過分擔心，即係沖太歲有冇犯太歲咁差咧？我覺得我自己覺得會好似一個少少嘅賭博一樣嘅。即係有時可以衝到你係嗰年特別好都得，或者係特別衰，即係比較極端啲咧，就好似冇乜中間位咁解啫。咁沖太歲好多時咧就再夾埋今年屬豬，亦都係驛馬星，咁所以又係驛馬，又係沖太歲，一定容易主變動。咁所以我覺得今年嘅課題咧，即係課屬豬嘅朋友，就係一定會有變動啦，就係一定係會有遠行啦，或者甚至乎可能係轉工搬屋，即係或者係咩轉 team 啊、搬位咁，即係呢啲咁嘅嘢係特別容易發生嘅。咁所以就2個字變動，即係我覺得咧，你本身你唔中意變嘅人咧，我反而即係我會覺得不如主動求變，
即係你橫掂你都係想轉工嘅話，咁不如係凡係呢個好似沖太歲啲咁嘅年份，你自己自行去揾工作啊，去應下轉工咧，可能會應咗件事，即係會應咗沖太歲呢樣嘢。咁例如你想搬屋嘅，咁咪搬咯。即係我覺得咧，自己咧橫掂有啲嘢你都想變嘅，咁我覺得即係點解唔試下咧？即係你自己起碼自主到啊嘛。即係覺得咧，又唔需要所有嘢都係好似好驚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今年係橫掂都要變動嘅話，咪轉下咯。咁同埋咧就係驛馬星啦，再加埋沖太歲啦。咁又沖又驛馬，驛馬亦都係代表係遠行啊，即係或者係道路上面嘅嘢。咁所以驛馬星再加埋沖太歲，好多時就係主撞車。咁所以今年特別要小心呢個交通意外。咁或者係出門嘅時候，你要注意下血光之災，即係例如出門啦，唔好玩嗰啲都係跳降傘、笨豬跳啊，即係咩滑雪、滑水，即係呢啲好危險，容易會拉傷啊、整親啊，即係或者叫斷手斷腳啲嘢，係特別要小心嘅。即係意外性。咁其實佢有個國印貴人嘅，即係其實國印貴人咧都唔係話咁差嘅，即係容易會得到一啲叫年長啲嘅長輩去幫你啦。咁所以今年咧就即係多啲去認識下其他人啊 ，expand 下你嘅 connection 啊，即係或者叫做係擴闊你嘅圈子啊。咁尤其是喺啲年長啲嘅人咧，唔好介意要識佢哋，即係可能有好多人會幫到你嘅。咁頭先都講過啦，轉工就係或者叫做係轉地方啊、搬屋啊呢啲，反而我又覺得咧轉下都可以有機會係向上嘅，即係會好咗都唔出奇嘅。不過當然你要問翻你自己嗰個叫命理師傅，即係可能紫微斗數又好、八字又好，係咪真係轉工轉得好好嘅？咁你可以問下先嘅。但係我就咁睇，屬豬轉下無妨嘅，冇問題嘅。咁小心禍從口入啦，即係今年係嗰個疾病宮咧，天廚星可能食錯嘢嘅機率都會比較高啲啊，即係咪中毒啦，即係食錯嘢啊，即係咁樣。其他嘢就真係冇乜，即係唔算太多好嘅嘢。咁我會覺得咧就容易會遭小人報復啦，所以都要小心係會得罪其他人嘅。咁亦都做生意嘅人可以又係拓展下海外嘅業務。因為驛馬星都係代表海外嘅嘢啦，咁所以就海外業務啊，即係或者叫海外嘅人啊，唔同文化嘅人啊，啲全部都係會幫到你嘅。咁我會建議咧就係去點樣化解呢個可能交通意外啊、撞車啊，咁可以玩下碰碰車嘅。即係碰碰車其實係嗱，因為有時啲卦象嘅啦，碰碰車咧真係有碰撞，佢又真係車嚟喎，有軚盤，有車轆，真係有速度。咁我試過咧嗰一年咧，我叫過一個人咧去應下啲嘢玩碰碰車咧。咁啊，真係咧，俾嗰條安全帶勒到呢個紅晒。咁甚至乎我自己老婆啦，佢嗰年我話佢，喂，你小心，即係可能揸車啊成啊。咁成年都冇嘢，就係嗰次碰碰車咧撞到耳石移咗位添，即係有時真係會認到嘢㗎嚇。咁自己都玩碰碰車都要小心啲。咁因為有時卦象應咗嘅時候就已經係點啊，就減輕咗好多㗎啦。咁多數應啲嘢咧就係啦。年頭去應啦，如果唔係其他嗰啲月份已經發生晒啦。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喂，咁我要應嘢嘅血光之災咩碰碰車，咁我應該係幾時應咧？多數都係年頭，因為你去到年尾嘅時候，之前嗰10個月已經發生晒啲嘢啦，係咪？咁所以亦都有披頭啦，即係呢啲星咧，其實係不利長者，即係都係不利你屋企裏邊嘅人。咁所以就睇下屋企裏邊嘅人，佢會唔會係可能身體比較欠佳啲？咁同另一半嗰個關係咧，都係當問題要解決嘅。即係要攞出嚟傾，即係攞出嚟解決，唔好嘢都係淨係嗌分手。即係因為咧沖太歲都會令到嗰個人係點啊？衝動，所以有啲嘢咧就係可能係火一嚟嘅時候就乜嘢都講，即係可能係好衝動，就同另一半咧比較多頂撞。但係就記住，沖太歲唔一定係差，即係我會建議大家唔使太驚。你真係驚嘅話，咁當然我都會叫你去即係沖太歲嗰年啦，即係好似今年咁啦，咁你咪去攝太歲咯。咁同埋揸車嗰啲小心啲，小心駛得萬年船。咁我覺得應該冇乜太大問題嘅。咁喺呢一度咧就記住就唔好借錢俾人添，同埋就亦都唔好亂咁投資投機。但係沖太歲就係有時正正就係衝動，咁所以咧得罪人多啦，稱呼人少啦。跟住有時亦都係會衝動投資啦，唔理性投資啦，唔理性買嘢啦。咁呢啲你就自己要去小心啲啦。吉祥嘅數字咧就係1、3、4、5、6、9。咁幸運嘅顏色啦，就係都係啲紫紅色啊、白色、金色、咖啡色㗎嘛。教多大家一招啦，即係 bonus 啦，因為你沖太歲啦。咁其實屬豬嘅人，咁佢都可以帶少少嘢喺身嗰度咧，就去化解呢個同蛇嗰個沖太歲。咁呢個叫貪合忘沖。咁咩叫貪合忘沖咧？即係我哋要用合嘅力量去化解沖嘅力量。咁例如可以合住豬又得，或者其實我就會合住嗰個叫太歲嘅。咁因為今年嘅太歲咧就係屬蛇啦。咁我哋可唔可以用猴去合咧？未咁好。咁我多數咧就係雞同埋呢個牛去合住呢個蛇。
咁所以攬呢個雞啦，或者呢個牛咧，雞或牛咁啊可以合住個蛇嘅太歲咧，咁佢就唔會去衝你噶。即係正正咧有個人好想打你，咁但係咧佢女朋友或佢老婆衝咗出嚟拉住佢，咁佢咪打唔到你咯。即係個意思就係咁，所以就呢個就係最簡單嘅方法嚟啊。咁去到屬鼠嘅朋友啦，屬鼠嘅人咧，我會覺得佢都算係今年運氣最好嘅一個生肖嚟啊。屬鼠嘅人咧，今年咧有紫微啦、龍德啦、玉堂啦，哇！呢全部都係啲好正嘅星，同埋佢匯合到呢啲星，又係非常之正，即係啲好強嘅星咯。所以屬鼠嘅朋友咧，我覺得今年你嘅運氣都幾爆燈嘅，即係幾好啊嚇！貴人又多啦，又容易係生意啦、做嘢啊，全部都係有較好嘅發展咯。即係今年咧，屬鼠嘅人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即係戥你高興啊 ！OK， 紫微星咧就係可以有啲大嘅發展，咁佢係一粒帝王星嚟嘅。咁帝王出巡咧就好似咧好有嗰種叫氣場啊、壓倒場咁樣嘅。咁所以其實紫微咧都係代表一啲叫較大嘅嘢，咁可以係大嘅發展啦，即係或者叫做係 expansion 拓展業務咁解。咁佢龍德啦都係一啲好好嘅星啦，即係總之玉堂啊、龍德啊，即係啲咪全部都要貴人星，又會合埋呢個天月貴人，即係總之貴人就已經好多啦。無論係年紀大嘅、年紀輕嘅，乜嘢都係貴人。咁所以有啲乜嘢嘢搞唔掂嘅，問人、叫人幫、請人幫，或者就係有啲乜嘢嘢就你覺得自己搞唔掂咧，總之都係問人或者請人做啦。咁我覺得好多人就會解決到你嘅問題啦。咁喺嗰個事業運裏邊咧，即係唯獨是咧唔好得意忘形咯，因為始終咧屬鼠今年都係有個暴敗星喺度。咁暴敗咧就係一夜咁啊上咗去，但係一夜就會點啊都可以落翻嚟噶。咁所以上去可以上得快，但係同時間咧就係落都會落得快。即係多數咧，你會發覺年中嘅時候就好似喺一個頂尖嘅位，即係比較叫做係運氣最好嘅位。咁一去到我諗就係年中，多數如果我哋計翻農曆嘅6、7月，咁可能就係7、8月，即係啲咁嘅時間啦。咁可能咪會保守翻少少咯，即係無論投資啊、投機啊，或者係叫做生意啊，咁咪保守翻少少。咁身體方面咧就有機會可能喺頭半年即係取得太黑。咁用晒所有嘅 energy 啊、能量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就要有足夠嘅好嘅休息啦。因為今年屬鼠啲人咧係可能會成日出咗去應酬嘅，即係尤其是可能係飯局啊嗰樣嘢都比較多，即係桃花運又比較好。咁亦都有望咧，即係單身嘅人，咁佢亦都有望咧。今年咧就係又係紅鸞星度，咁所以咧就點解話咧？今年屬鼠係全方位地好啊！即係你知啦，愛情又好，跟住之後財運又好，跟住之後貴人運又好，事業運又好，即係基本上都冇咩特別差嘅嘢。咁係紅鸞星動啦，即係你個夫妻宮啦。咁所以屬鼠啲人咧，今年都可以係單身嘅有望就可以識到一個較為好啲嘅另一半。如果你已經係有另一半嘅，今年亦都可以去即係談婚論嫁啦，即係可能係 plan 下結婚啊，就係咁啦。如果想生仔嘅，又係容易生仔啦嚇。咁所以屬鼠啲人今年就個夫妻宮唔算太差。咁只不過咧可能會覺得有時自己啊個情感方面會有啲叫孤獨感，即係或者叫情緒咧有啲起伏咁解啫。即係自己嘅自身運氣好好，但係咧有時無敵就是最寂寞的。咁有啲人可能係真係會覺得咁嘅。咁領袖級或者管理層嘅人員咧，踏入蛇年就特別有利啦。咁但係就在職人士今年嘅升職加薪嘅機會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出外旅遊嘅時候小心樂極生悲啦，都要注意下出門嘅時候容易會食錯嘢。即係你知啦，去啲落後啲嘅地方。咁如果你覺得咧啲食物唔係好乾淨嘅，就唔好揾自己個肚嚟教飛啦。幸運嘅顏色就有白金銀啦、黑灰藍啦。幸運嘅數字就有13689嘅。嚟到屬牛啦，屬牛嘅人喺蛇年咧就叫三合之年啦，運程唔錯，多貴人嘅。咁其實就即係雖則咧，佢嗰啲你可以叫三合咧，就都係受到呢個太歲嘅眷顧，咁所以咧都唔會差到去邊。咁我會覺得屬牛，咁佢今年去遇到嗰啲星啦，即係遇到嗰啲星咧，都唔算話太差嘅。咁華蓋星咧係一粒咩嘅星咧？華蓋其實就如果你本身咧你係有一啲叫文件上嘅問題啦、官非啊各樣嘢，華蓋反而咧係有少少幫你去化解官非嘅。咁所以如果你一啲叫法律上嘅問題，咁今年遇到呢粒星咧，有望佢嘅加持係可以即係幫你化解一啲咩問題啦。咁有利藝術啊、靈感創作啊，即係或者叫因為華蓋咧係藝術之神嚟嘅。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係做創作嘅話，咁華蓋絕對幫到你。即係假如你係一個 artist 啦、拍片啊，即係或者叫做又係 designer 嗰啲咧，非常之有利。咁職場得意嘅話咧，就突然間咧會有少少叫高處不勝寒嘅，係有啲叫孤獨感。咁所以咧去到嗰陣時咧就咪又係低調翻啲咯。咁工作上咧可能會遇到一啲少少嘅
尤其是女性啦，即係可能會俾到少少阻滯你嘅。咁所以如果你無論男女都好咧，你都會遇到其他女性會俾啲阻滯你嘅嚇。升職或者加人工咧，咁其實都係一啲譬如做政府工嘅人啊，或者甚至乎係做呢個制服團隊嘅人啦，軍警界嘅，咁可能反而咧對你哋特別有利嘅。即係除咗我頭先講嘅，即係做創作啦，一係咧就要做政府工，即係做官啊。因為嗰粒星咧，其實匯合到官符啫嘛。官符對一般人嚟講嘅話就係官非是非，但係對做官嘅人咧就反而係升官，即係或者係可能係會攞個 title 咩政協咁樣都得嘅。咁所以咧，屬牛啲人咧，咁佢今年就盡量就如果係涉及其他人，可能係又係做擔保啊，即係或者叫做係簽啲咩什麼 personal guarantee 啊呢啲，我會建議就唔好啦。咁喺呢個天哭星啦，天哭星咧就係情緒化嘅星，都係哭喪嘅嘢。咁所以天哭咧就係一個比較叫負面啲嘅星嚟嘅。咁所以今年屬牛啲人咧都要注意下，就係自己嘅，即係可能會有時咧會好內耗啊。咁咩叫精神內耗咧？即係好似咧自己會諗好多唔同嘅嘢，好擔憂或者會好恐懼，或者甚至乎係好唔知點解會帶一種傷感。咁所以咧屬牛啲人咧有啲乜嘢嘢就最好係同人哋去傾，同人哋去講。桃花方面咧，咁其實咧都有望可以有啲異國情緣啦，你可以咁講。所以係例如可能去個旅行，跟住就可以拍到拖啊，或者係去旅行嘅時候可能會有少少嘅豔遇啊、邂逅啊，即係亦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咧就驛馬星喺嗰個夫妻宮，所以可以識一啲外國嘅人、外籍人士。咁如果同人哋拍檔嘅話，記住都係要注意下啲文件或者叫 contract 嘅嘢。健康方面咧就尤其是女士要注意下婦科病。咁不過咧就有貴人嘅，咁所以咧就今年屬牛嘅人，如果你有任何身體上嘅問題，可能會遇到一啲名醫會幫到你嘅。吉祥嘅顏色咧就都係用水顏色啦，即係黑灰藍啦。數字上邊1469，咁呢啲係會比較有利於你嘅。咁虎咧今年就都算係叫犯太歲嘅，咁佢嗰種叫害太歲兼刑太歲，咁其實就又害又刑啦，多數就會係容易有小人。即係嗰個人際關係咧比較複雜少少，咁可能咧係會有啲小人啦，就你做和事佬咁，跟住然之後咧有俾人鬧啊，或者甚至乎有人會搶你嘅另一半啊，即係好多有人會搶你功勞啊，好多啲咁嘅小人咧係會出現嘅。咁所以其實最重要今年就係閒事莫理，閒地莫企，唔好幫人哋搶出頭咯，即係唔關你事嘅嘢就唔好 comment 太多啦。咁嗱，先講一講，都有啲吉星嘅，即係天德貴人啦、八座啦、福星啦。咁我覺得今年係最好就係積福。學嘢啦，識人啦，就係呢啲係最好嘅。咁同埋就八座都可以解為升職加人工咁解嘅。咁同埋咧福星咧就可以積多啲福，即係做多啲善事咧係會化解到好多唔同嘅種種災難。咁六害啦、卷舌啦啲全部都係是非嘢嚟啫。咁記住做和事佬咧就睇下你係要幫啲乜嘢嘢啦。有時反而你做和事佬，點知最後俾人鬧嗰個就係你。咁或者可能係有時咧我見過咧刑太歲、害太歲嗰啲年份。例如你做一個介紹人，可能你想撮合人哋一啲生意，到最終咧你係俾人鬧嗰個，或者甚至乎可能係你介紹一個女仔俾個男仔識，咁點知佢哋唔 work out，即係佢哋可能係比較相處得麻麻地，到最後就係一日都係阿邊個啦，就唔知介紹呢個男仔俾我識啊，或者介紹呢個女仔俾我識啊，點知咧就害咗你咁樣。咁有另一半嘅人咧，又係有啲人會叉隻腳入嚟，就可能講你嘅不是，即係可能係你追緊一個女仔，跟住無啦啦又有個第三者話。喂，阿邊個其實唔係咁好咋，我聽到佢好多啲咩，即係一啲壞嘅嘢，然之後又係害咗呢段關係。咁所以咧，其實害太歲就係咁解嘅。咁刑太歲咧都係有刑傷啦，即係刑罰啦。咁所以咧刑事啦，咁所以就都要注意下咧，即係法律啊、文件啊、合約啊，都係呢啲咁嘅即係官非是非嘢咯。咁我哋最重要咧就係化解官非是非，咁都係放紅地氈喺一啲叫是非位嗰度，即係例如西北位啦，就係可以放紅地氈啦；但係黑曜石啦，又可以化是非啦；龍龜啦，又可以化是非啦。咁記得要睇我哋嘅九宮飛星嗰一集啦。咁其實咧，整體嚟講，我覺得事業運又未至於咁差啫。即係事業運咧，咁其實都可以有少少叫發展嘅。咁尤其是讀書啦，即係小朋友讀書，咁尤其是外國讀緊書嗰啲係特別有利嘅。即係今年係可能係特別會考試成績啊，各樣嘢都 OK。咁尤其是做文職嗰啲人咧，又係特別 OK，即係佢哋特別會好。咁但係記住頭先都講過，都會容易會寫錯嘢，即係嗰啲咁嘅合約都會簽錯嘢。所以唯獨是呢樣嘢要小心啲啫。成績還成績，但係咧做嘢還做嘢。咁同埋就桃花運都會有，
因為咧好多時正就係有 mix up 咗啲咩桃花星啊，同埋一啲叫是非星咧，咁樣捆綁埋一齊咧，就係可能係因為一啲桃花嘢你處理得唔好，而引致到有是非啲男女咁嘅糾結啊、關係啊咁樣好複雜。所以記住今年我哋要 check 清楚，即係可能你追嘅人啊，究竟有冇一啲另一半啊？即係或者係咪一啲叫空心老官啦，或者甚至乎係咪佢話俾你聽佢單身，但係原來佢發覺佢根本係有男朋友或者係有女朋友嘅。咁已婚嘅人士就又係即係同啲異性咧保持距離會好啲。如果唔係因為一啲其他人引致到屋企鬧交，咁就唔好啦。嗱，咁喺嗰個身體方面咧，即係身體方面，咁其實我覺得咧今年都係容易病嘅，即係一般般啦。咁就所以咧就今年都適宜去即係曬多啲太陽嘅。即係陽光，因為你有太陽星個匯合啦，咁所以其實咧就陽光可以係化解好多唔同嘅即係唔好嘅運氣啦，你可以話。咁同埋就係令到自己身體強壯啲，咁做多啲運動亦都係好嘅。呢一度我亦都會見到咧，就係因為食嘢嗰方面啦，即係又係飲食咧，可能都會令到自己病，所以要注意飲食嘅。咁如果你係真係想有啲細路仔啦，即係或者叫想生兒育女嘅，咁我覺得小朋友今年都可以有嘅，因為匯合到都其實都係有紅鸞天喜星。咁如果你係譬如係一個家長啦，你想送你嘅子女出國讀書，咁呢個年份都係一個好嘅年份嚟嘅。咁就譬如可能係你有啲子女啦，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有啲徒弟啦，咁你可以送佢出國去讀書，或者去做啲 training 啊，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去學習啊，即係或者去公幹啊，呢啲全部都 OK 嘅。咁我會見到咧，就係亦都因為呢粒星驛馬星就撞到嗰個叫田宅宮，咁所以可能都會搬屋嘅。咁吉祥嘅顏色咧就比較係泥黃色啊，土嘅顏色啦，即係 earth tone 啲嘅嘢，即係棕黃色。咁吉祥數字咧就會係15啊、8啊、9啊，咁呢啲會係幸運啲嘅數字嚟嘅。咁我就建議記住，唔清楚你又覺得驚嘅，咁咪攝太歲咯，攝太歲就可以化解到啦。去到屬兔嘅朋友，咁屬兔嘅人今年其實就冇咩話特別係咪犯唔犯太歲，即係其實基本上冇關係嘅。屬兔咧，我可以話都算係財運最好嘅生肖之一啦，即係今年啦，正財偏財運咧就比過往嗰2年就好好多嘅。即係如果你問我話好多，咁6分啦，即係6全星啦，物質嘅享受一定會有啦，咁同埋就財運都會有嘅。咁尤其是正財，咁我會覺得咧，即係正財方面咧，咁係比較強少少嘅。偏財都會有，咁但係如果你話橫財咧，就好似唔係好似有，但係就你都可以去試一試嘅，即係嗰啲咩幸運大抽獎啊、咩6合彩啊，即係嗰啲都可以去試一試。咁對呢個叫公職人員啦，即係又係叫受薪嘅人士咧，咁我覺得今年會係比較叫穩定少少，又係容易有老細啊、長輩啊睇得起你，咁所以就今年係多啲去同啲上司啊，即係聯誼下咯，你可以話即係打好關係。咁桃花方面咧，就我覺得咧就稍微叫flat 啲，即係平啲，即係唔算話係好強嘅一個生肖之一。咁但係唔代表話完全冇人緣嘅，即係人緣咧，我覺得今年咧都有啲貴人，咁貴人都係中意自己嘅人啦嚇。咁所以咧就尤其是女士啦，即係女貴人咧係特別多嘅。咁人哋可能係有意去同你傾下偈、請你食飯啊嗰啲，去下咯，即係唔好即係個人咧唔好話好懶啊，有好多推搪啊咁樣。人哋約你出去俾機會你嘅，多啲出下去。即係我覺得人際關係今年都係緊要嘅。咁同埋咧就有天狗啦、吊客呢啲，咁可能會有啲叫白事啊、喪事，可能係會即係可能係屋企人裏邊會發生嘅。咁如果你話啲咩探病問喪嗰啲啦，咁自己又係要小心啲啦，即係冇乜必要嘅話就唔好去啲咩醫院、殯儀館啊、墳場啊，即係咁樣會令到自己運氣咧會比較叫差少少嘅。咁喺小朋友方面咧就可能係會比較多病痛，咁所以就要注意下就係一啲叫小朋友啊、貓狗啊、即係寵物啊咁樣嘅。咁記住都唔好話借錢俾人啦，即係今年咧屬兔嘅人咧，雖則佢嘅財運係好啫，但係唔代表你要去借出去嘛。咁即係自己嘅錢自己保管好。咁同埋就可能會係啲電器啦，即係尤其是廚房嘅嘢啊、電器啊，即係一啲火屬性嘅嘢，咁可能特別容易壞，所以咧又係會使錢去搞。咁overall 屬兔今年嘅人其實 OK 嘅，就我覺得咧冇話係合太歲，亦都冇犯太歲，但係我覺得係還可以。咁最緊要就係投資，即係唔識嘅話就唔好去做啦。即係因為今年唔係話賭博嘅年份，係反而係真係有利正財，偏財都有利，但係取決於你對嗰個投資產品係咁熟定唔熟。幸運嘅顏色咧就係我呢個黑灰藍啦，咁綠色、青色，咁幸運數字咧就1469，咁呢啲數字就會比較係帶嚟好運嘅。
咁去到最後就係屬龍嘅朋友啦，咁你哋喺蛇年裏邊嘅運程咧，咁終於就叫過咗呢個犯太歲啦，即係因為2024年往年咧就叫犯太歲，咁2025年咧就冇犯太歲嘅，咁啊恭喜晒啦！咁只不過冇犯太歲，但係吉星多唔多咧？都唔算太多，反而咧最容易病嘅生肖之一就係你啦，即係屬龍嘅人咧，今年係身體比較差，即係好多病痛，咁傷風感冒咧亦都係特別多啦，咁就可能腸胃又唔係咁好啦，咁所以記得有病就要睇醫生啦。咁所以就好多啲小病小痛纏身。咁但係我哋咁睇啦，有病嘅就小病小痛已經算好好噶啦，即係最緊要唔係大病啫。咁有天喜星，紅鸞天喜都算係一筆吉星嚟嘅。咁吉星就多數係利於乜嘢咧？就係進人口，例如可能係生仔啦，就或者甚至乎可能係結婚啦，仲有就係可能請人，即係翻屋企，即係有時進人口嘛。即係以前你知古代啦，即係我請個工人，咁喺現代都係嘅。咁我亦都見過有啲人咧就證實過好多次，天喜嗰一年咧真係請工人啊，咁樣係有嘅。咁天喜都提多一次啦，就係40歲以上或者45歲以上嘅，好多時紅鸞天喜就反而代表係血光之災。咁如果你想引一引嗰啲血光之災嘅話，咁你自己識做啦，都係不在乎，就係洗牙、捐血啦，即係或者叫針灸啦、拔罐啦，即係呢啲病符加天喜咪就係血光之災咯。咁同埋咧就都要注意下就係長輩嘅身體啦，長輩都可能係會做啲小手術啊，即係或者叫做係有啲血光之災嘅。咁喺事業方面啦，就有望係有啲貴人可以幫到你嘅。咁就因為匯合到有啲貴人星啦，就係因為紫微啦、玉堂貴人啦、龍德貴人啦、天乙貴人啦，即係其實都幾多貴人咧可以幫到你嘅。但係咧屬龍啲人係可能今年比較多麻煩事情，跟住貴人先出現，即係嗰隻咯。咁所以又係如果有啲乜嘢搞唔掂嘅，即管試下去問下人，唔使覺得煩到人嘅，即係反而問下人，咁我覺得係會好好多。孤神同埋寡宿就係不離感情，咁孤神寡宿咧就係有時係一種 lifestyle， 我都講過好多次，就係有時想宅喺屋企，或者甚至乎係好挑剔，即係你遇到一啲對象啦，咁可能係本身都係已經又高大又靚仔，即係各樣嘢都好好，跟住總有一樣嘢你挑剔佢，唔夠上進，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或者係又高大又上進，但係跟住你又嫌佢冇錢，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往往有啲嘢咧，好似雞蛋裏挑骨頭咁樣嘅。咁所以如果有一個對象你係單身嘅，遇到嘅睇人哋好嘅方面，唔好淨係睇人哋唔好嘅方面。咁同埋就係孤神星啦，即係有時咧就係叫宅喺屋企啦，唔想 social 啦。你要記住個矛盾點就係，我今年都話你貴人其實都多，但係你又唔想 social 咧，咁樣係貴人又點會揾得上門咧？即係佢唔會知道你需要幫忙咯。錢財方面咧就要特別小心嘅，因為咧匯合到呢個暴敗星，咁暴敗咧就係突然間一嘢上咗嚟之後，跌翻落去，咁所以可能偏財運方面有少少進帳，但係即係你一定要識得要 take profit， 即係鎖定利潤咧，呢個先至係上策。咁記住都係嗰句，唔識嘅嘢咧，你要先學識咗先咯，即係有多啲資訊啊，摸清楚你買緊究竟係乜嘢嘢。咁唔熟嘅真係唔好跟風，即係亦都係你要自己好小心先得咯。因為呢一度咧暴敗星咧唔係講笑嘅，呢個都幾重嘅，即係次嗰啲人咧財帛宮啊，即係或者命宮出現暴敗咧，係可能有嘢可以上一上先嘅，但係之後就會逼薄咁跌翻落嚟。咁所以我哋點樣去防止唔好俾佢跌翻落嚟咧？就呢個你要好謹慎去處理你哋嘅財產，咪 take profit 咯。但係我亦都見過有啲人咧鎖定完利潤之後又衝翻入去，咁啊大班人咁嘅。咁所以其實係心理問題嘅。嗱，其次啦，就因為基於有暴敗星，所以我哋都唔會建議你借錢俾人嘅。所以有人問你借錢嗰啲咧就都唔使噶啦，都係使錢比較多啦 overall。咁其實就如果脫單嘅話，記住走出你嘅孤獨圈。幸運嘅顏色咧就會有青啦、藍啦，跟住然之後即係比較青青地、藍藍地色嗰啲顏色咧，即係水同木嘅顏色就會比較啱你啲嘅。幸運數字就有呢個1同埋6嘅。嗱，咁就講晒呢個蛇年裏邊嘅12生肖運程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嚟緊咧我都會有個講座嘅，就喺呢個1月4號裏邊。咁想再聽多啲秘技，聽到啲叫改運方法咧，即係增運方法咧，記得要嚟聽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慈善講座嚟嘅。咁我哋亦都會之後會再拍呢個9宮飛星，咁會話俾大家聽，我哋究竟喺邊度放啲乜嘢嘢會增運改運嘅。咁希望大家中意，拜拜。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仲要撳埋個啷啷，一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噶啦。